好，翻嚟第五節嘅《啤梨漫步》，誰明浪子心啊！俾我播過 N 次啦，因為我好中意呢隻歌嘅。咁呢隻歌咧，啲人咧竟然話唔知呢套戲，我哋都講過好多次啦，就係呢個《還我本色》啊，係 TVB 1989年嘅製作嚟嘅。咁呢套戲咧嗰陣時個 noise 就唔算好大，但係真係因為又係韋家輝其中一套經典啊。我認為佢係趴呢一個即係平啊，呢個義不容情啊，誓不低頭啊，大時代就高再高啲啦。真係好突出嘅劇集嚟㗎。咁啊講啊任達華啦，係黑社會嚟嘅，就為佢個大佬啊阿喪彪啊，好似叫喪坤定喪彪啊，定喪坡啊，唔撚記得啦。即係嗰個應該係阿梁家仁做嘅，梁家仁佢孭罪啊就入咗廠，即係頂罪啊。佢大佬係冚家產嚟嘅，屌你有咩斬完人咧？屌你有咩見到差佬嚟到咧，拱把刀俾個阿任達華，然後咧就拱任達華都差佬度，即係去到咁撚撲街嘅。咁然後咧就溝咗任達華條女喎，即係龔慈恩啊。咁啊，任達華出到嚟咧想改過自身嘅啊。咁嗰陣時我哋僆仔睇嗰套22歲咧，就梗係用嗰個劇情睇啦。後來你年紀越大咧，即係回憶起啲故事，跟住佢出到嚟有啲叫條僆啊，跟住佢又唔想去復出啊，即係唔想再行啊。咁你就係發覺其實畢竟都係講衝突啦，講人性啦。咁而嘅歌詞咧，其實就冇乜人咁講過㗎。咁其實你要知道嗰陣時個背景啊，其實就係6.4事件之後冇幾耐就出嘅呢套戲，即係年尾嘅。咁你就會喺個歌詞入邊咧，其實你應該去感受到更加多嘅嘢啊！咁當然啦，我而家係潘偉源定係邊個寫，我都唔記得啦。咁有陣時啲變化世事，咩陳少琪嗰啲就唔好講啦，係嘛？咁亦都唔需要多提嘅。咁大家中意聽嘅歌，咁咪當歌聽下咯嚇。好啦，咁呢一節咧有幾個新聞講完，我哋先去賣廣告啦。第一個咧就係阿劉馬車個 friend。嗱，劉馬車咧，即係我就覺得好同情佢嘅。我覺得網民亦都好有責任嘅，即係一直以嚟呢個你對呢一號人物啊，擺明呢一號人物咧係有啲跳嘅。咁但係佢個情況係咪去到即係我而家都認為咁樣嘅咧？咁我覺得就真係網民有責任嘅。好多時啲網民仲會捧佢添，即係捧佢意思唔係真係捧佢喎。但係問題係佢以為人哋真係捧佢啊嘛，係嘛？咁劉馬車有個 friend， 我唔知有個 friend 定有交情啦。咁叫做光頭男，就真係唔知佢叫咩名喎。咁就去一樣做 YouTube 喎。咁唯恐天下不亂。咁琴日咧，佢竟然去一間快餐店度，間快餐店揾一個叫做 Gigi，即係呢個嚴明熙嘅女仔做代言人嘅。咁呢個女仔咧就啲咁嘅紙板公仔喺度。咁喂講真，你嗰啲咩 Eden 啊、咩 Anson Lo 啊，嗰啲紙板咧，即係俾人溝，喂都常有啊，你唔好話。但係估唔到咧，連阿嚴明熙咧，佢又唔係俾人溝喎，佢都俾人欺凌喎。呢個光頭男咧就去拍片拍相，咁做咩咧？我哋攞其中一張相啦，多都唔睇啦。佢咧奶佢舔嘢喎。嗱，佢而家又舔嘢。好污糟。其實之前咧，佢仲去舐佢個即係同佢打茄輪啊，呢樣嗰樣。好笑。好啦，咁嗱呢個快樂大家庭，我相信係大家樂啦。係。咁今次有個阿姐咧。行過喎，就話：哇！你真係覺得係黐撚線啦，簡單搞陣，就同個姐嗌交喎。阿姐話：佢踩你啲傻啊！咁我阿姐係醒嘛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就擺明佢係傻嘅。係。喂，但係你要出位，而家你話啦，即係 TikTok 又係咁，呢啲唔係 TikTok 噶啦。但係，喂，我真係覺得咧，真係唔好咁啦，係嘛？即係你話劉馬車，所以當日劉馬車話佢係阿 Coffee 個炮友啊，阿 Coffee 好開心嘅回應，竟然有人會信啊！係咯。喂，老實講，你 Coffee 成名前後都好，喂唔使揀到劉馬車係嘛？係嘛？好，我哋翻嚟先。有幾單新聞嘅，但我快講咧，我覺得真係冇乜好講啊。第一單新聞咧，就係哥倫比亞個44歲嘅女政客諗住參選呢一個省議員啊。於是乎咧，佢出咗條片就好明顯係半裸。喺個床上面同大家講，佢對住個鏡頭喎，呢個叫哈拉米嘅女仔話：大家好，我係綠黨候選人74號今早起床非常愉快，因為有好多高潮。然後咧鏡頭冇喐到喺床，即係喺個鏡頭面前本來得一個大頭啊嘛，就見到即係佢個伴侶一個黑人就係不斷喺度錫佢個耳仔頸咁樣。好啦，出位。咁佢咧
佢話：所以你唔好要千祈唔好忘記，記得投票俾綠黨，記得印住太陽花個政黨，投俾74號，拜拜。好啦，然後咧佢就將呢個 WhatsApp 咧傳俾親友啦、競選辦公室啦，同埋支持者，咁啊當然就會俾人哋係喺網上瘋傳，引起熱議。咁於是乎佢就話咧，呢個唔係我 official 嘅宣傳片，呢個係喺我未經我同意底下散佈嘅。佢仲話咧，而家有好多正義魔人正義魔人嘅意思咧，即係話譴責佢嗰啲人佢強調喺片中入邊，我又冇露出私處，冇露過波佢話無論男女都有表達性高潮嘅權利等等。嗱，老實講，即係呢個係佢個判斷，認為呢條片可能幫到佢啦。因為你自己咁樣傳俾啲親友，雖然呢個唔係 official 嘅競選短片，咁你當然係計算過啦，係知道一定會流出嚟㗎啦。就算係你叫人哋喂同我放出嚟，定係你冇叫人哋，人哋自己同你放出嚟，你俾你自己啲親友競選辦公室同埋支持者係嘛？咁你話呢一樣嘢呢，老實講，你問我呢，我就覺得好不堪嘅。你不如你索性，你喺你個 speech 入邊，喺演講入邊，喂，咪講呢啲咪得咯然後你扮流出，扮譴責人哋，係喎，喂呢度老撚土啊嘛，我覺得老撚土啦，有乜所謂啫咁啊，另外有個新聞啦，嗱條片嘅係有片嘅，咁就係有一班喺架飛機上面，一班航機上面係咁成班乘客喺度嗌Bravo，同一時間咧有一個空中少爺咧好尷尬喺個門口度唔知點算，但係啲乘客繼續喺度笑，喺度嗌 Bravo 好啦，於是乎咧，呢個空中少爺好似既然係咁冇辦法啦，佢就拉開咗嗰個航班嘅廁所門，入邊竟然有對男女喺度搏嘢，咁於是乎嗰個航空少爺咧，空中少爺咧就露出一個根據呢個報道話陶大宇式嘅掩面笑，我唔知咩鬼佬都識陶大宇式，係即係咁樣形容啦。係你睇條片咧，就即係話咧，應該係基本上一男一女入咗去，可能係全班機或者大部分人有好多人或者嗰度附近嘅人咧，啲乘客都知道有人喺入邊搞緊嘢，於是乎咧就叫嗰個空中少爺去制止或者乜嘢。然後你先係咁嗌Bravo咁樣即係鼓勵佢。然後佢又開門，就果然見到嗰對男女喺度搏嘢。嗱，首先呢，嗰對男女係咪嗰班乘客識得嘅呢？唔知。又或者呢個係咪惡搞片段都唔知，因為今時今日真係為咗博流量啦。但係呢，其實呢，喺架航班上面搞嘢呢，係好多人嘅性幻想嚟嘅喎。嗱，我冇過，我冇嘅。但係我知道好多人幻想呢，喺架飛機上面搏嘢。喂，但係飛機上面其實個廁所真係好撚細嘅啫喎，你一個人企入去都好撚嚴逼啦，好勉強喐，唔可以玩花式，係咪先？屌你老味，你兩個人入邊，喂又屎又尿又一陣味，唉，我真係唔識講咯，係嘛？我唔明白咧，次次搭飛機咧，即係硬係都有啲人咧，個廁所度門佢啱想講，佢閂唔埋啊！嗱，開咗又係，嗱，至少有咯，我老即係唔係我就其他人撞到咯。嗱，有兩佢唔識閂門啊。係啊，因為嗰個好難閂啊嘛。嗱，仲有除咗呢一樣嘢之外，因為如果知道我講過咧，如果搭 Y 卡士咧，我咪多數搭 Y 卡士嘅，我即係個短途啊嘛。我就多數會買第一行嘅，咁啊對住個廁所嘅。我要同大家講，你唔記得鎖門嗰啲唔關我事。OK， 但係我最撚憎係咩咧？去撚完廁所唔閂翻埋隻門啊！有陣時咧，啲空中小姐少爺嗰啲咧，未必真係做緊嘢咧。咁啊變咗我對撚個廁所喎，即係睇到個廁所入邊啊！唔好講嗰啲味啊，好撚核突啊！屌，我又唔明白，屌你老母閪！即係可能我就自己屎，喂基本上3-4個鐘頭機我都唔使去廁所，我唔明白點解個要屙尿屙屎嘅。但我就真係冇啊！我諗我喺飛機屙尿啊，夾埋都唔知有冇10次啊！屌幾粒鐘頭咁你唔好飲咁多水咯。不過我飲得少水嘅嗰啲，而且確係記得啊，各位網友去完廁所掩翻埋隻門啊！唔該，好多人唔掩門嘅手尾咁啊，另外咧，咁當然啦，你話喺個飛機上面如果要搏嘢嘅，我真係唔覺得有咩咁特別啦。你咪搭私人飛機咯。有啲人我覺得就係要咁樣你先過癮啊嘛。有幾過癮啫？過癮，呢度又逼係咪啊？你如果係嘅，
你就屌你老味，你直情喺個座位上面叫條女坐上嚟。哇，仲正呢個啊咁真係睺有陣時真係係我哋長途機啊！正係啊咁我話你有概念。咁啊，張志恒前晚就話有重要消息宣佈。咁我心諗，我毫不關心你有咩重要消息啫嚇。咁我琴日宣佈啦，就話咧多謝大家一路俾意見我，同埋對我嘅支持同埋鼓勵。我榮幸做到4個小朋友嘅爸爸，佢好嘢，4個都係仔。佢話而家諗翻起呢幾年嘅經歷咗好多嘢，為咗未來一家六口嘅生活，經過深思熟慮，我決定進行結紮手術，為頭家負上最大嘅責任。我已經聯絡咗一間手術中心安排做手術，詳情我會喺手術之後同大家分享，謝謝大家。播埋啦，不如講真啦，點解你唔戴套咧？你問心嗰句嗱，雖然咧有4個仔，其實就夠噶啦，乜都夠晒皮啦，夠啦呢個年代，係咪先？咁就冇乜必要咧紮咗佢嘅。嗱，我亦都知道紮咗所謂嘅輸精管對性能力係冇影響嘅。OK， 一樣會射精嘅，不過入邊啲精蟲咧就個份量或者係冇啦。嗱，其實係亦都好多時呢啲手術咧，特別係你做完之後咧有一段時間咧，佢仲可能會有精蟲會出到嚟嘅喎。即係我睇嗰啲，我唔會咯。睇呢下嘢，去到呢下嘢，我寧願睇外射精。佢宣佈同啲女講嘅，啊，以後揾我啦，中出噶啦。喂，我寧願睇外射精，我寧願佢閹咗佢啊，子宮我寧願大肚。一了百了。我話俾你聽啊，嗱呢一個係個心理嘅，嗱個感受性愛感受係一樣嘅。我而家講翻個女仔喺度，個女仔就算可以因為咁樣同你，嗱佢好驚懷孕，因為你結咗婚噶嘛，佢冇諗住同你結婚噶嘛。但係咧呢一個係一個心理，如果佢知道你係紮咗咧，就算你同佢打真軍啦，佢又冇咗嗰種水乳交融啊！嗱呢個係心理上面嘅好撚重要嘅。你老實講，我係佩服嘅，因為我講真，我一定唔會咯。好似我而家咁，就等緊做阿爺啦。但係我都唔會紮咯。佢係咪會真係會結紮都唔知啦。啊，咁我覺得就真係難講啦。紮咗都可以整得通得翻嘅喎。啊，佢又好嘢，同阿周永恒一齊去到新聞喎。啊，咁啊，唔會話好嘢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兩個成日都有新聞嘅，撞埋一齊有新聞，有幾難啫？誒，好啦，我哋賣下廣告先。好啦，我哋第一張相我哋賣月餅咯喎，咁啊真係點解咧？仲有2個禮拜咧，就係我哋嘅中秋佳節啦。貓山王月餅話今日我哋賣好多啊嚇！貓山王月餅8個裝348蚊，今日我有幾個靚太上嚟，喂，我要8盒，我要10盒。跟住咧我話係咪好食啊？佢話：我連我買咗幾年我唔認得佢喎。哇！真係最好食呢隻啊！下山300字。咁大家咧，如果咧未買月餅嘅咧，咁真係話準備送禮咧，咁我覺得咧，如果你啲即係準備受禮嘅長輩或者朋友咧係食榴蓮嘅話咧，就真係要食下我哋嘅貓山王月餅啦嚇。咁係真係唔係老王賣瓜自讚自誇，真係好嘢嚟嘅。黑刺就258 4個裝60g 一隻。下一張。好啦。點解我唔買大堂領套呢？售罄啦！嗱，今日有網友 send 咗張相俾我哋個 group，就話咧，而家出邊賣緊499喎，你哋賣390蚊一盒，會唔會太平啊？咁我不嬲都係平㗎，不過呢個禮拜就真係應該如無意外就真係 last week 啦，真係。咁亦都訂晒啦，所以我唔出嗰啲廣告啦。嗱，呢個係紅燒翅，佳節將至啦，288蚊一份，咁大家可以上嚟試下我哋嘅紅燒翅啦、金湯翅啦，同埋下一張。或者紅燒佛跳牆、金湯佛跳牆，有啲人中意食佛跳牆多啲嘅，多啲嘢咬啦嘛咁我自己中意食紅燒翅，即係其實味就一樣嘅湯，料唔同 ，OK， 都係288蚊一個。下一張，呢一個就係我哋嘅9大簋啊，耐唔耐出嚟俾大家睇一個真實情況啦。揭開個蓋，加熱蒸，蒸完之後話佢仲要不禁啲汁啊，因為點解咧咁多汁咧，即係留翻啲我哋喺第度用啊。咁其實你最好就興住食。如果你有 gas 爐咧，拎到出台面咧，就直接擺呢一個盤上去就可以噶啦。如果你用嗰啲電磁爐，就要換兜嚇。咁我有6隻乾包啦，6個鵝掌啦、花膠啦、瑤柱啦、金鈎啦、蹄筋啦，哇好多嘢 ，OK。絕對冇叉燒啊、咩蝦啊、咩燒肉啊、腩仔啊，嗰啲所謂嘅高級食材嘅。我嘅高級食材就全部係海味，講完噶啦，1998蚊6位用。下一張。嗱順便講下啦，我哋終於翻晒嚟啦！呢啲咁嘅凍湯，即係秘製5蛇羹78蚊，蛇王湯50蚊，
龜苓湯最麻煩，其實要煲3次嘅，就60蚊。咁另外 fresh 嘅南瓜粟米濃湯啊、粟米魚肚羹啊，同埋呢個松露忌廉湯咧，全部香港製造咧，咁啊上嚟買就得㗎啦。嗱，而家我啤梨咧就研究緊咧，即係同啲唔同嘅 supplier 研究緊咧，就係做一啲高溫消毒嘅湯，即係唔使雪啊。咁當然啦，最重要就係質素啦，因為咧始終你要雪咧，無論係我或者啲客，喂，我諗住買10個龜苓湯，喂，佢都好煩個雪櫃，係嘛？咁啊，等下我研究下先啦，咁啊，希望可以做到啦嚇。咁啊，下一張，嗱呢一個就鱷魚湯啊，川貝鱷魚湯啊，百合蓮子鱷魚湯啊，雪耳海底椰湯啊。其實我哋個百合蓮子啊缺咗貨一段時間㗎啦，咁啊今日亦都翻貨啊！大家就儘管如果想買嘅咧，你訂得嘅，但係咁濕碎唔好啦，直接上嚟買可以㗎啦。嗱呢個禮拜咧，我同大家講埋，因為我哋要繼續去，我亦都趁係冇咁忙嘅時候咧，我會翻嚟，即係雖然而家啲架都未整好晒，但係我都會執下貨嘅企圖。所以呢個禮拜日我係會開門營業嘅，但係因為我要去剪髮啊，咁我聽日先同大家講，我即係打電話俾髮型師睇下幾點啦。可能我哋開12點咁樣啦，咁我會開門營業嘅，咁大家咧即係想買嘢嘅話攞嘢，星期日都可以嚟嘅，因為我要翻嚟執場啊。OK， 好，下一張。嗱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嗰隻虎紋貓嘅清酒啦。咁我上早2-3個月咧係不斷翻貨，不斷賣晒，幾多隻都賣晒。咁好得意啦，當然呢一個咁我冇記錯498蚊。咁而家係有貨啦，終於翻貨啦。咁全港咧應該就得30幾隻嘅啫。咁大家咧就可以快，即係如果中意咧虎紋貓咧，其實仲有白貓同埋呢個金貓嘅。咁但係呢個虎紋貓最多人中意嘅，咁要快啲上嚟買啦，或者即刻 WhatsApp 13妹啦。咁呢一個係勝利祈願啦。咁其實我哋送禮即係一流啦，400零蚊。好，下一張。嗱呢一架咧就係我哋斷咗貨好耐。嗱我哋個火車係你嘅清酒好好賣啊，遲啲我覺得仲會好賣，因為我會擺晒出嚟 display 晒啲燈射住佢。OK， 呢一隻就我哋賣斷咗貨第一隻貴啲嘅498蚊，因為其他係448蚊。呢一隻就係嗰隻梅酒嚟嘅梅花爛漫金色嘅車身，就靚到不得了嘅咁大家亦都可以啦，送禮上嚟即係買呢一架俾朋友啦，中秋節送禮都得㗎。下一張，好啦。我唔係特別買你雲掌乾坤，想提下大家，因為有啲網友咧，可能你冇聽我哋節目啦，已經又或者你喂，其實都唔係跟得好足啊。咁其實咧，我就已經係咧尚餘極少量㗎啦。咁你啲網友咧上嚟買任何購物加99蚊，就可以換購一份我哋呢一個南非鮑魚炆冬菇鵝掌，每一份嘅份量係2隻鵝掌、2粒冬菇。同埋2粒南非鮑魚，99蚊。我啲客咧係個初時就用一個抵玩或者支持嘅心上嚟換，之後上嚟補購咧就係抵。最誇張個客咧，佢問我有冇100份，我話有，但係我下禮拜先俾佢。如果佢攞咗，我做咩？點解咧？佢多人啊嘛，佢話擺喺度，屌你中意係唔會餐餐食啦。喂，11-12個人食飯，每人開一份。都11-12份一包啦，開2份就20幾包，100包一啲都唔多。OK， 咁同埋中意個汁咁點解咧？鵝掌咧係真係難處理嘅而家出邊你哋食好多係鴨掌嚟嘅。其實咧鵝同鴨咧真係兩件唔同嘅事。我自己中意食鴨多啲嘅，但係正常一般出邊都係中意食鵝嘅，即係無論個價錢啦。咁點解鵝貴咁多咧？就係啲冷知識啦。其實所有啲嘢平貴就係講供求嘅啫。鵝嘅供求唔代表一定大過鴨，因為鴨平咧，佢始終即係個需求都多嘅。但係鵝個養殖成本貴好多嘅，即係譬如你譬如啦，你養隻鴨1斤肉係1蚊咁講啦，譬如鵝可能要5-6蚊，係貴5-6倍嘅。佢嗰個飼養成本，因為鵝食嘅嘢又粗啲，但係正正唔同啦。係啦，但係正正係因為咁，鵝食嘅嘢粗咗咧，佢肉係鞋啲嘅，同埋咧。係乾啲嘅，咁我中意食咧，我好特別咧，我中意食叉燒，你食瘦啊嘛。你試下比較屌你全瘦一滴油嘅叉燒，正而家屌鳩你添啦，好多人會啱唔啱啊？咁但係我咧其實佢就軟，即係軟，即係點講啊？啲肉質都嫩好多嘅。不過最衰咧，冇埋柴皮嘅。依家咧好多都係即係以前細個有，唔係雪藏鵝咧，依家啲硬過以前㗎啦。你冇辦法啊！你冇辦法，而家嗰啲冰鮮鵝嚟㗎嘛，冇辦法啦。
所以咧嗱，鵝掌亦都係嗱，鵝掌同鴨掌咧，啲人食料係一樣嘅嘢。係一隻紅肉一隻白肉都唔同點啦。會一樣啊？爭好遠㗎爭好遠添嘛！老實講，佢鵝肉本身都唔同啦，仲何況鵝掌同鴨掌嗱，我哋曾經都嘗試過用鴨掌做嘅，希望平啲，但係過唔到我啊！咁而家我係兩隻鵝掌，兩個冬菇，加99蚊，我覺得大家真係要試下㗎嚇，真係冇得傾嘅。佢其實你就咁我嚟當一餐餸，我嚟撈麵都抵，仲何況喂你咁多汁喎，你真係加埋啲蹄筋啊嗰啲嘢落去，99蚊，我講緊係兩隻鵝掌、兩個鮑魚同埋兩個冬菇喎。OK，好下一張。好啦，白雪魚柳，我哋白雪魚柳啊走音添，翻貨啦！我都唔特別講啊，呢個係世界10大美食其中之一，海洋食物之中排名第一，法國白雪魚，大約200g 到啦，169蚊。我哋嘅 recommendation 係蒸，呢個唔係我嘅 recommendation，係我哋嗰個廚師嘅 recommendation。咁當然有朋友可以煎啦，點解唔介紹你哋煎呢？其實煎都好食嘅，但係煎佢啲油會出晒嚟啊！我哋食白雪魚最主要食嗰啲油香。好啦，鹽水解凍浸佢，跟住加葱清蒸搞掂，好，然後加豉油 ，OK，咁大家試下可以。咁如果你話中意食啖肉嘅咪魚面豬筋咯，中意食其實個魚尾扒係好好食㗎，有油香有得蒜，好好食。佢個輪，佢嗰個唔係輪啊，嗰啲咩個面嗰陣殼啊，嗰隻咁嘅咩輪，嗰啲咩嚟㗎？魚鱗咯。魚鱗啊，好脆嘅。好多魚都話食魚鱗，食埋魚鱗，好似忘不了啲人話食埋魚鱗，我都覺得大人嘅咁貴，我唔好意思啦。但係佢嘅魚鱗就真係好食到不得之了。OK，咁大家可以試下啦，169蚊啊，200g。好，再去嗱呢個豬腳薑啦，唔特別講啦。咁大家我都買咗幾百份㗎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食豬腳薑嘅朋友咪試下咯嚇。八珍咁嘅味啊，根據佢哋講2個蛋，個蛋好好食，好入味嚇。咁有4隻豬手仔有啲薑咁樣啦，78蚊定68，我都唔記得68好似。下一張。卵殼膜啦，下一張。呢個卵殼膜係多謝啊！我唔再講啦。卵殼膜總言之，你記住，3樽就549，6樽就每樽499，一樽就599。呢個係咧寫信嚟多謝我哋嘅其中一個 WhatsApp，之前都播過啦，就講佢老婆食完之後咧膝頭又好啦，係嘛？然後咧又好瞓咗啦，皮膚啊光滑咗啦，唔再痛啦。咁我覺得大家真係如果有呢啲咁嘅症候咧，都可以試下。冇嘅話咧，如果壓服得到咧，我覺得都應該要食喎，因為佢嗰個營養價值好高啊！佢一日嘅份量等於食32隻雞蛋嘅精華營養喎，咁你好緊要啦，大佬，32隻蛋 Wok 都食唔到啦。下一張。我哋每買夠節實1000蚊咧，牛肉麵同埋雞麵我哋都係有嘅，但係因為咧我哋個 supplier 同我講啲雞麵啊，俾啲牛肉麵擲撚住晒啊，所以要過2日先出到。如果你唔食牛啊，冇辦法啦，唯有等啦，即係遲啲上嚟攞啦。如果唔係嘅，將就下啦。咁其實你問我都中意食牛肉麵多少少啊。如果兩隻夾硬比較咁總言之買夠購物節實就滿1000蚊就送一盒，滿3000蚊就送3盒。其實你成嚿水一盒咧，你個 fur 得你85折，再加10% less 咁樣嘅可以計75折嘅，真係好抵嘅。好，再去冇啦，冇話休息一陣，我哋翻嚟做埋最後嗰節。